我而家幫你打一啲令到你會 high 嘅嘢，我唔知係咩呢個唔係大麻喎。順便3、2、1 testing testing 1 2 3 1 2 3， 睇下份稿先。Hello 啊，大家又係我維納斯啦。咁咧嚟咗呢一個溫哥華咧，大概7個月。咁早幾日咧，馬哥就去咗剝佢嘅智慧齒啦。所以今日咧就嚟同大家 share 一下佢剝牙嘅經歷。咁啊，順便俾大家睇下喺溫哥華度剝牙咧，流程大概係點樣啦，同埋費用係幾多嘅。今日就嚟同大家 share 一下呢個剝牙記啦。順便有冇錄到啊？哇！佢抓我個頭啊，好痛啊，嚇死我啊！ Oh shit！ 呢度啲烏鴉，可唔可以同佢有仇啊？哇！佢會唔會再嚟多次㗎？好恐怖啊！我第一次咁樣俾烏鴉抓我個頭。OK， 繼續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係預約咗9點鐘嘅。咁去到診所咧就做登記啦，同埋俾錢。咁搞掂晒之後咧，佢就會叫你坐一坐。咁其實咧，大概坐都唔夠1分鐘咧，咁佢個姑娘就會叫馬高入去噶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其實你係唔需要等好耐嘅。佢喺入邊做緊手術嘅時候咧，姑娘就會建議我係喺出邊等嘅。咁我大概等咗個半鐘左右啦，咁佢就出嚟。要同大家 say 個 hi。你頭先，你講下你頭先入咗去係點樣嘅？我唔知喎，入咗去之後，佢插完做 IV 咧，我就瞓咗咗咯。我唔知我係踩背定係，我連佢幾時開個 IV 我都唔知喎。笑死！咁然之後，姑娘咧就會同我講下有啲咩需要注意啦，問你有冇 call 車啊，點樣翻屋企啊，咁然之後就會送你出門口，咁就拜拜㗎啦。咁大概個流程咧就係咁樣。咁至於入去做手術嗰一 part 咧，我哋就交翻俾馬高佢自己講啦。你今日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嘅？今日係一切都發生得太突然。我入到去，即係我同你4個拜拜之後入到去坐低啦，跟住佢就一開始就已經幫我量血壓啊，跟住之後又插嗰條氧氣嘅管啦，跟住之後就幫我插個 IV 落去隻手嗰度啦。個姑娘就問咗我一堆問題咯，你有冇食煙啊？你最後幾時食飯啊？咁樣問咗一堆問題之後咧，個牙醫就入咗嚟。我最 surprise 係咧，我見個牙醫，我懷疑我就係見咗佢30秒。都我已經瞓咗著，我連佢幾時開始個 IV 我都唔知。咁但係個牙醫入到嚟咧，佢就你今日點啊？跟住我話幾好啊咁樣。跟住之後佢就話我而家幫你打一啲令到你會 high 嘅嘢，我唔知係咩呢個唔係大麻喎，係嘛？幫你打啲令到你 high 嘅嘢，咁你就會放鬆啲 relax 啲咁樣。咁你打完啦，咁我完全冇感到 relax 嘅感覺，即係因為我本身都唔係特別緊張，我入到去嗰陣時。跟住之後到我醒翻，個牙已經唔見咗啦。跟住我就好模糊地，唔知點解醒咗就俾個姑娘帶我行去另一間房嗰度攤啦。跟住攤咗唔知幾耐，10分鐘、15分鐘，就帶咗出去啲凳嗰度坐。跟住之後可以交代事後發生啲咩事。事後就係佢好嗨，佢話自己我冇嘢啊，我可以打翻手添啊。唱啊！我只知今世騷擾，只想騷擾的人，只想是你。不過我想同大家講就係，其實剝牙真係冇乜太驚，因為你入到去過咗一陣就即刻瞓着咗，完全冇痛嘅感覺。佢唯一係得個 IV 嗰陣時有少少好似篤你一下咁樣，但係即係當打針咁，其實冇乜特別。做完手術翻到屋企之後嘅感覺就係。其實佢冇我想象咁痛咯，佢係酸痛嘅感覺啦。佢好似係佢俾我一種感覺，好似係擘大咗個口好耐。但係其實我都係剝咗牙嗰啲位咧，嗰啲窿咧係唔痛啊。夜晚大概5、6點嗰陣時係痛少少，但係過咗之後，我瞌完一覺，跟住之後瞓醒食飯嗰陣時已經唔係好痛，除非我撳落去塊面嗰度，因為而家塊面腫。撳落去就會痛，不過大隻咁，今日第一日都算咗大隻咁。
成個流程咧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咁剝嘅部分可能就係1個鐘頭多啲咁樣，咁佢就會俾啲時間你坐喺度唞一唞，等到你個人清醒啦，咁佢就會放你走噶啦。至於同香港有咩唔同，其實因為我冇喺香港度剝過智慧齒啦，咁但係平時剝牙嚟講呢，佢應該就係會直接喺你嘅牙肉度打麻醉針嘅。咁如果你上下左右4隻智慧齒都要剝，咁應該係要打4次針嘅。溫哥華呢邊呢，其實係要全身麻醉。咁雖然剝牙呢啲咁小事，全身麻醉聽落去好似好恐怖咁樣啦，但其實我覺得其實係更加好嘅，因為起碼你剝牙嘅時候呢，你唔會知道個牙醫有幾暴力咁樣去剝你嘅牙啦。咁同埋你打針其實都淨係需要打1次啦，咁就瞓咗覺，跟住一覺瞓醒就剝完4隻牙啦。咁其實都幾好嘅。咁喺費用方面呢，唔計之前係醫生嘅費用啦，今次 total 係用咗3351蚊嘅。咁佢分別咧就包括剝你4隻牙啦，同埋1次麻醉係4 unit 嘅價錢嚟嘅。咁呢一個麻醉嘅費用咧，佢係4 unit 啦。咁我估可能1個 unit 佢就係15分鐘，因為佢成個過程都係麻醉咗1個鐘嘅啫。咁我估佢可能1個 unit 你去剝1隻牙，咁佢就費用可能就會平啲嘅，除翻4。後續就係咧嗰一日剝完牙之後，姑娘咧就會問你你有冇 call 車啊，或者係咪自己開車啊？因為佢哋係唔俾你搭交通工具啦，唔俾你即係當事人揸車啦，同埋唔可以行路翻屋企，因為可能驚麻醉完之後有啲咩事咁樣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嗰一日咧，咁因為咧我哋屋企其實距離個診所係好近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佢就話其實我哋 call 咗 Uber 喺樓下㗎啦，咁樣咁其實OK，咁就放你哋走㗎啦。香港最後咧，我哋嗰一日咧係行咗2層嘅樓梯啦，因為佢冇電梯啦，佢電梯唔知整緊定點樣啦。咁行咗2層樓梯，然之後搭咗1個站嘅 SkyTrain， 然之後再行多15分鐘先翻到屋企啦。咁送咗馬哥翻屋企之後咧，我其實就要出去幫佢去買藥嘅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大家就記得要帶 prescription 啦，同埋要帶佢嘅 ID 卡。咁大概喺藥房等咗25分鐘左右啦，咁我攞到藥就可以翻去。另外咧，喺手術之後嘅2個鐘咧，其實個 patient 係唔可以瞓覺嘅，因為佢哋會要你去換呢一個棉花，因為你係咁出血啊嘛，咁你就要咬住嗰一個棉花俾 pressure 佢去止血。咁所以呢2個鐘內咧，你係唔可以瞓覺啦，同埋每半個鐘咧，你就要換一換你嘅棉花。大概2個鐘頭之後咧，你就會止血啦。咁止咗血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食少少流質嘅嘢，或者係飲湯。咁之後食完嘢之後咧，你就可以休息啦，可以瞓覺啦，或者可能再睇下 YouTube 啊，碌下手機咁樣，因為你都冇嘢好做。咁基本上食完嘢之後咧，就可以食藥休息㗎啦。剝完牙之後，當日嘅後續就係咁樣啦。咁第2日瞓醒之後咧，其實佢塊面咧係好腫，尤其是佢4隻都剝晒啦，啲腫到好似松鼠咁樣。咁要攞冰敷下咧，會好好多嘅。同埋第2日開始咧，就會 feel 到有痛嘅。不過好似第3日咧 ，Marco 就話佢已經 feel 唔到有痛感啦，唔知佢食咗止痛藥定係點樣啦。咁基本上咧，第2日都係食啲流質嘅嘢食啦。第3日開始咧，其實佢可以慢慢用門牙去食到嘢㗎啦。大概過咗1個禮拜左右先至開始有消腫咯，即係佢腫咗塊面1個禮拜咯，都幾搞笑嘅。咁其他嘅注意事項呢，我就放咗喺呢個 description box 度啦，大家咧可以去睇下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真係去剝牙嘅話，醫生其實都會有指引俾你去點樣做嘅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呢個 Vancouver 嘅剝牙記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可以撳個 like。有其他問題嘅話咧，歡迎可以喺下邊留言。咁嚟緊我都會持續 update 呢一個 Vancouver 嘅生活啦，尤其是係關於我呢個 visa 嘅問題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得訂閱我啦。哇！今次係我第一次咁認真喺度影緊自己講嘢，好尷尬嘅，即係咁啦，拜拜。